Hello 啊，我係文啊，參加咗防騙老 Best 嘅數碼大使。咁嚟緊其實會同老友記上堂，教佢哋點樣用智能手機啦，同埋一啲防騙知識嘅。咁依家咧就係數碼科技嘅時代啦。其實近年咧有好多騙徒咧就專向一啲老友記落手嘅。咁所以咧教識佢哋防騙知識啦，咁先可以令到佢哋避開陷入騙局。咁今日個主題咧就係網購陷阱。咁因為而家咧老友記咧都學識上網，咁所以咧我會教佢哋點樣可以簡單去分辨啲網址啦。咁我都會示範點樣將網址咧複製去到防騙伺服器度進行一啲查核嘅。咁有時咧就真係會出現一啲高危警號。咁我仲會準備一啲防騙問題喺課堂期間咧就考下佢哋啦。咁等佢哋咧面對唔同情況咧都要有戒心嘅。咁有埋一啲實際嘅個案啦。咁其實令到啲老友記咧更加容易啲去記得嘅。咁第一條，咁+86212069，你覺得係咪一個詐騙電話咧？咁我當初見阿文嘅時候啦，咁其實佢都係處於一個揾工嘅階段嘅。咁我都見到佢，本身都有一啲嘅 IT 上面嘅工作經驗。咁其實都正呼應緊我哋防騙老 Best 呢個計劃咧，都好想用到佢哋對於一啲可能數碼科技嘅能力啊。咁所以咧，阿文喺裏邊咧，其實都可以用到一啲可能教手機嘅技能啊，點樣去簡單去運用佢自己一啲嘅知識啊，同埋一啲表達技巧。而更加重要咧，就係我哋呢個計劃咧，都俾到一啲嘅經濟嘅援助佢哋。咁等佢哋喺佢哋揾工嘅過程裏邊咧，有一啲嘅補貼啦，令到佢喺揾工嘅時候咧，可以慢慢去揀一份佢想做嘅工作。計劃咧，除咗要教班之外啦，咁亦都要同老友記傾偈啦，咁亦都咧要以一個創新嘅方法咧去教導翻長者一啲防騙知識嘅。咁因為可能我職場上啦都需要運用到一啲溝通技巧啦，同埋解難能力嘅。咁透過呢個計劃啦，咁亦都可以俾我更加多嘅經驗啦。咁等我日後咧喺呢個職場上咧都能夠發展所長。因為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都會提供一啲關於職涯啊，或者可能佢哋一啲求職嘅培訓啦。咁其實都對應翻阿文，其實喺揾工嘅時候啦，其實佢哋都需要可能定期會面對一啲面試。咁我哋都針對性去俾一啲嘅面試嘅工作坊啊，或者可能呢啲履歷嘅工作坊咧，能夠去裝備佢自己喺揾工上邊咧有更加多嘅信心。咁我哋都知道阿文啦，嚟緊都會重投 IT 呢一個嘅行業啦，我哋都為到呢件事好開心嘅。咁因為我哋都見到咧，佢喺呢一個嘅防騙老 Best 嘅參與裏邊啦，好積極啦，好投入啦，同埋咧好能夠咧去將佢自己一啲嘅表達嘅技巧咧用到喺呢個服務嘅經驗上邊。咁所以咧喺嚟緊佢嘅工作上面咧，都知道可能都會用到一啲可能 public speaking 嘅技巧啊，或者可能點樣去同一啲嘅客戶啊或者同事去相處，都希望佢能夠用到呢啲技巧啦，發揮到喺佢工作上邊做得更加好。啱啊，100分。因為咧，我就學咗好多嘢，咁又學咗個手機咧，喺手機揾個地圖啊，咁跟住個路線行啦，咁我就可以揾到我想去嘅地方咯。咁咪同時咧，就亦都學到一啲電話防騙知識啦。我覺得呢個計劃其實非常之有幫助啦。咁其實即係作為過來人都知道，其實即係喺我呢個年紀去揾工，其實都唔容易嘅。咁我希望呢個計劃啦，咁就可以延續落去啦，咁幫到年輕人咧揾到佢哋想揾嘅工作。